歡迎收睇㗎妹日常。今日咧，我嚟到東涌揾食啊！記唔記得咧？東涌有一間非常之好食嘅自助晚餐咧，我之前都嚟食過，亦都拍過片㗎啦。就係今日我嚟呢一間嘅魚坊，係位於東涌嘅喜來登酒店裏面。大家唔好覺得喺東涌好遠喎，其實嚟呢一度咧都好方便㗎。喺呢一個東涌地鐵站咧，有一個免費嘅 shuttle bus 可以搭嚟呢一度嘅。每半個鐘就會有一班穿梭巴士㗎啦。咁我記得我上一次嚟食呢，佢嘅蟹係非常之好味，而且種類亦都好多。今次呢，佢哋有埋呢一個帝王蟹腳啊！我真係好想試下，因為呢，我知道香港嘅自助餐呢，唔係有好多間係有帝王蟹腳食㗎咋，所以呢，我真係一定要嚟試下啦。等我呢啲陣間出去睇下有啲咩煮法，同埋有幾多款式。好啦，我都唔講咁多啦，我而家快啲出去攞嘢食啦！我見啲人已經排晒隊啦，聽講今晚仲好 full 添啊！沙律有蟹子沙律啦，青菜沙律，仲有更加惹味嘅，就係呢一個泰式木瓜沙律，有啲蝦好有泰式嘅感覺啊！凍嘅海鮮啊，除咗有平時嘅凍蝦啦，有青口啦、蜆啦，亦都有凍嘅雪場蟹腳。但我今日肯定會係主攻呢一個嘅帝王蟹腳㗎喇。最期待嘅就係呢一個啦，帝王蟹啊！咁唔係好多餐廳有得食，係俄羅斯嚟嘅。嗱，呢一款嘅帝王蟹腳咧，更加惹味啊！比起頭先嗰個，真係急不及待，好想試，因為佢係我最愛嘅避風塘炒嘅煮法，好吸引啊！就係呢一度有即烤嘅蟹腳啊，兩種蟹腳，大家會揀邊一隻呢？啱啱好人嘅侍應話我知，呢一個重頭戲嘅帝王蟹呢，原味燒烤仲好味啊！一齊嚟睇下烤好咗嘅帝王蟹蟹腳餃，相信呢一個好受歡迎啊，因為裡面肯定啖啖肉啊，咁大件喎。燒過嘅雪蟹腳會係咩味道呢？有啲意式嘅炸丸子，似乎大家都 target 嗰個帝王蟹啊，燒烤呢一隻真係，哇排晒長龍啊！我都要快啲唔好蝕底啦。終於都攞到呢一盤啦！呢一隻咧係新鮮師傅燒出嚟嘅，旁邊呢一隻咧就係平時我哋食嘅雪場蟹腳啦。咁呢一度咧有蟹鉗同埋蟹腳嘅，但係我攞唔到咧最大嘅嗰個價位啊！不過唔使驚，我見貨源極度充足啊！發達啦，發達啦！我終於攞到呢一個傳聞中係帝王蟹腳最好味嗰一 part，就係佢嘅價位啦。我 decorate 得好靚咧，我準備就要試下呢一個啦，真係聞到好香嘅烤蟹味啊，忍唔住啦！終於俾我攞到呢一個蟹嘅餃啊，咁大啊，成個好似我拳頭咁大隻，係咪好誇張咁大隻？聽聞呢一隻係最好味喎，呢一個部分燒咗之後，咁頭先試咗嗰個嘅蟹腳，呢一個咧就係蟹腳嗰個膊頭位啊！嗱，真係成排一梳梳嘅肉，哇！呢個嗰個蟹肉好大嚿啊，真係好誇張。我俾你睇下，成抽啊，好似龍蝦啊，直情好似龍蝦嘅最上嗰一橛啊！聖誕牙一梳梳，好香呢一個，我覺得加少少檸檬汁應該會更加好味啊！而且會唔會變咗好流？唔客氣啦，哇！有啲狂妄啊，啲失儀啊！好味啊！好好味啊！加埋檸檬汁仲好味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冇得輸啊！可以喺自助餐任食呢一個，我真係忍唔住要講多幾次，中意，開心，好正呢個！終於咧試埋佢呢一個雪場蟹腳嘅鉗咧，成嚿肉俾佢出嚟，我真係香到不得了，真係
真係好好味啊！死啦！而家我食咗咁多，我覺得咧個雪藏蟹佢嘅嗰個甜咧，同佢係有得揮啊，同呢個帝王蟹嘅係真係有得揮啊！哇！今晚真係好熱鬧，好多人啊！我要慢慢再食晒呢一碟蟹先啊！呢度係日式嘅炸物啦，仲有排得好整齊嘅一啲串燒。串燒除咗有雞肉棒呢，仲有旁邊呢一個好多人都中意食嘅雞軟骨、生滾布啦，仲有一啲嘅大雲吞。哎呀死啦！我驚我忍唔住會食雲吞啊，好易飽噶。嗱，見到佢有唔同嘅湯底，咖喱牛筋腩個樣炆得好靚啊！隔離呢仲有一個冬瓜炆花甲。哇！呢一個斬下就已經冇晒咁滯啦。呢一個係軟殼蟹嘅杯裝沙律。不過唔使急，佢一陣一定會 refill 嘅，所以我嘆埋啲嘢先至再試呢一個，好吸引啊！呢度有啲 cold cut 啦，有啲 ham 啦，仲有好靚嘅煙三文魚。今日我坐喺窗邊，可以睇到呢一個咁靚嘅夕陽，都分享下俾大家先，同埋呢一杯咁正嘅軟殼蟹 cocktail。呢一個咧都係我 target 嘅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軟殼蟹㗎，同埋我唔中意啲軟殼蟹咧面頭有好多嗰啲炸粉咧，炸到好唔掂啊！呢一個咧就真係冇乜炸粉啦，佢下面仲有好似啲 Bloody Mary 咁樣嘅 sauce 喺度。哇，有糕啊！呢個開心，咁啊正啊，辣辣地啊，關唔知俾人攞晒啦，我一陣間都要再攞呢個，呢個勁正啊！佢係西式嘅泰式風味喎，因為佢係用番茄汁啊嗰啲 Tabasco 嗰啲嘅味道，但係整好似泰式嘅感覺，好好味啊，仲好啊，唔使摸我呢隻。哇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今晚真係全場爆滿啊，好開心啊！見到香港嘅經濟好好啊，太好啦！證明呢間好味啦。又再出嚟巡下，睇下有啲乜嘢好嘢食先。我準備要食肉㗎啦。印度區呢一邊有薄餅仔啦，佢有3款嘅咖喱，有羊肉啦、印度飯同埋呢一個今晚嘅扒類就係伊比利亞豬。咁我見佢有啲脂肪，好吸引啊個樣，粉粉地紅色嘅豬，好想試下。當然唔少得仲有呢一個肉眼扒啦，見到佢已經將佢切開咗有幾 part 啦，有啲肥啲，有骨位，亦都有瘦啲嘅。呢一度咧仲有一啲嘅飲品嘅，除咗罐裝嘅汽水咧，仲有果汁啦。呢個歡欣嘅十棵羅山啤，7月份仲做緊一個優惠啊！只要71蚊咧就可以飲呢一度嘅紅白酒香檳啦。好啦，試下佢個扒先，就係肉眼扒同埋呢一個豬安，點都要有少少肥冧住先至好味噶嘛。日落嘅時分，嘆住呢一個扒，真係超幸福，好感恩可以食到啲咁美味嘅食物。好，我就試下佢個牛扒先。呢一個係一個肉眼扒嚟噶，食完一輪蟹咧，真係要食翻啲肉，要平衡翻先，再食第二啲嘢。咁我見佢呢一個肉眼扒呢個熟度又係好好噶，唔會太生，亦都唔會太熟，好香好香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就最中意係食牛旁邊嗰啲肥同埋嗰啲筋啊，因為有佢咧，真係成塊扒會好味好多。頭先淨係食肉，今次咧切埋呢一個肥肥地嘅邊嚟食埋佢，唔客氣啦。太好味啦！因為佢個邊咧夠味啊，所以特別香啊。加埋啲脂肪燒到溶溶地，真係好好味。嘆翻啖酒先。好啦，試埋佢個豬肉。呢一度個豬安咧，燒到都幾大膽噶，
因為係真係啱啱好熟，仲見到少少個豬嘅粉嫩嘅顏色。好啦，唔客氣啦，又係一定要有旁邊少少肥豬肉。啲邊真係好味到不得了。哇！我真係始終都唔明點解會飛咗啲邊食咯，個邊先至係精髓，先至夠味夠香，仲有脂肪嘅油分。哇，好味啊！個豬肝都，仲有少少嘅熱食啦，甘筍啊、薯蓉啦、烤雜菜，好整齊嘅豬腩卷、周打魚湯，仲有呢一個，哇，個樣好靚煎鱸魚啊！除咗燉湯之外呢，今日嘅燉湯係五指毛肚海底椰啊！隔離好吸我精，係呢一個嘅燒鴨啦，整齊到不得了嘅燒肉，我好鍾意食燒肉㗎。仲有隔離呢一個，我好想食嘅海南雞，特別係雞髀啊！呢個五指毛肚燉湯我已經試咗啦，佢個味道非常之好啊！俾大家睇下佢裏邊嘅料，哇，質到爆晒啊！好香嘅椰子味，非常香濃啊！呢一個燉湯飲多幾碗先補下身啊！頭先我都諗到一定要食呢一個噶啦，係西式少少嘅豬腩肉卷啊！見到佢嘅肥瘦均勻啦。另外呢，都話會食佢嘅魚噶啦，我記得呢一個係鱸魚嚟嘅。好啦，忍唔住試試佢呢一個咁靚嘅豬腩肉先。太靚啦，個豬腩卷面頭仲有一片嘅蒜片喺度，係咪好用咧？我係真係唔怕肥噶，唔知點解咧，我真係食咁多 buffet咧，我又唔會肥咗喎，真係好搞笑喎！我想瘦又唔易，想肥又係唔容易噶。嗱，呢一個豬腩卷，哇，勁香啊！真係好味喎，仲好味過頭先嗰個烤豬安啊！因為佢個味道好濃啊。如果唔怕肥嘅話咧，食呢個會好享受啊！有少少似我哋瘦身咗嘅梅菜扣肉嗰個 feel 啊，所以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會中意食呢一隻啊，我都好喜歡啊，非常好味啊！咁我呢個時候試埋我個魚先，哇，個豬真係好味啊！嗰啲豬肉嘅鮮味好香啊，勁高質啊！我好開心啊！食到而家淨係食咗蟹同埋呢一個豬咧，我已經覺得好好味啊！死啦！我驚我忍唔住啊，係咁食，我好快飽，點算咧？試下個魚啦，個汁好好，個皮好香，但係佢因為已經汁咧，嗰啲汁係鋪住咗，如果唔係咧，佢脆啲，仲更加好味啊！好靚啊！呢一條魚冇人摧毀啊，暫時好難得可以影到佢個成條個樣啊，幾生猛。另外咧，隔離仲有呢一個荷葉飯，比較少嘅係用呢一個雪場蟹腳去做嘅。中菜時間一定要試下條魚啦，嗰個魚咁大條咁靚，我攞咗個魚腩嘅。另外咧，攞咗一件呢一個嘅燒肉。大家都知道我其實係好鍾意食燒肉㗎，有少少老嘅感覺㗎。當然唔少得呢一個海南雞嘅雞髀啊，好開心啊！另外咧，試下佢呢一個中式嘅燜牛筋腩啦，同埋一定會翻炒呢一個好靚嘅炸丸河蟹。中菜梗係試下個魚先啦，不過今晚真係開心啊！我喺呢度見到咧，差唔多係滿晒啊，咁啊真係好啦，好多人咧開始真係中意出嚟食自助餐啊！其實我真係成日覺得食自助餐係好抵食噶，因為俾一個價錢你可以食到好多中意嘅嘢，仲係任食。好啦，食咗呢個魚先，個質地好好啊，個皮。好似去咗飲咁啊，我覺得。直情係去飲嗰隻質素嘅魚，好味啊！估唔到啊，佢唔係一啲鱈魚嚟噶，真係幾新鮮噶個感覺，哇唔錯啊！
中意睇釣魚片嘅觀眾咧都知道我係好中意釣魚啊！我成日好希望有一日咧，我會釣到一條嗰個叫做沙巴躉，因為聽講佢哋係對呢個海洋造成唔好嘅，係壞魚嚟嘅，所以我成日好想釣到沙巴躉。哇，好食啊！佢個魚仲要係魚腩，早知攞大啲啦，我太保守啊今次。好啊，好好味啊！飲翻啖酒先。頭先試咗嗰個西式嘅豬腩卷咧，真係極讚啊！我而家試埋個中式嘅，希望個皮咧都仲係脆嘅。哇，嗰個西式真係整得非常之出色啊！好啦，我試下呢一個，個皮都脆啊！佢呢隻脆唔係個落硬嗰隻，佢係酥啲嘅，輕輕地嘅微脆，其實啱啱好。夠鹹啊！呢個啱晒我重口味，正啊呢個。跟住咧，我反而好想試下呢一個咖喱牛。咁我喺眾裏尋他搵到個牛筋，我勁中意食牛筋。平時出去食嗰啲麵咧，麵檔我一定係揀牛筋嘅，多數都。哇，好味啊！哇，都幾辣噶喎。哇，好得啊呢個。雖然我係擺咗一塊呢一個印度薄餅喺度，但係呢一個咖喱牛腩唔係印度嗰邊嘅，係中式嘅。fusion 啊嘛。最後咧就係試埋佢個海南雞嘅雞髀啦。我真係好中意食雞髀頭嘅呢一刻啊！我覺得係成隻雞最好味嘅，好滿足啊！薑蓉啊，加埋啊，哇，太好味啦，好開心啊！呢一個就係壽司部，睇下今日有啲咩刺身先。哇，發達有我中意嘅油甘啦，佢呢度啲帶子係非常之好食噶，勁高質，所以咧嚟呢度一定要食。仲有佢嘅 tuna 啦。同埋必有嘅三文魚，仲有一啲好整齊嘅卷物啦，同埋一啲嘅壽司，仲有呢一隻腐皮嘅蕎麥麵同埋稻庭烏冬，細細碗，唔使驚會飽得滯啦。實在太開心啦！哇，拎唔起啊呢個，拎炒尾呢個，實在太令人興奮嘅畫面啦！咁多嘅熱酷啦，發達啦，我唔客氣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真係食自助餐可以食到咁樣嘅手卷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好滿足啊，搞唔掂啊！滿死啊！哇，我真係想象唔到咧。除咗我今日好想食嗰個蟹咧，我可以食到我最中意嘅三文魚子啊，仲要可以食到盆滿缽滿，哇，太豐盛啦！幸福感爆燈啊！試咗嗰個帶子先，我記得我食過呢度嘅帶子咧係好好味嘅，咁我都試埋呢個先。好鮮甜爽身噶，好味啊！個帶子又咬翻啖熱鋪啦。好啦，大家唔好睇我食相，我實在太醜樣啦，我真係失晒儀啊！今日一陣我就會嚟整翻個呢一個蟹鉗粥啦。當然，好似我平時咁會加料啦。呢啲配料咧就可以加落去啲粥度嘅。噔噔噔噔，睇下我呢一個自己加足料嘅超級海鮮粥。我特登留咗一個好大件嘅帝王蟹腳肉啦，仲有帶子、熱庫啦啦，仲有唔少得嘅呢，就係脆卜卜香口嘅，並唔係油炸鬼啊，係呢一個炸過嘅軟殼蟹啊！
大家睇見係咪好想食呢？唔客氣啦，超級大集咁嘅靚粥啊！我好似第一次咧喺啲粥度可以加到呢個熱酷啦三文魚子落去，哇！真係好幸福啊！今日好味啊，我覺。其實我唔加嘢咧，個粥已經好濃嘅鮮味啊！我仲擺埋咁多嘢落去咧，自己氹自己氹得好開心，仲有生嘅帶子刺身。大家都不妨學下我啊！我都係第一次食粥加軟殼蟹嘅，諗到都知有幾好味，唔使我試，唔使我講。哇！真係正到爆頂啊！如果大家都想嚟呢一度食咧，可以喺我呢一條片下邊咧有連結就可以 book 得到噶啦。呢個深海蟹後盛宴自助餐做到9月27號嘅咋，想訂位就快啲啦！而家經酒店嘅官網裏面可以有6折嘅優惠啊！另外呢，7月1號至到8月31號，小童仲有特別嘅優惠，只係199蚊咋。除咗小童之外呢，長者都有優惠㗎，大家可以去官網嘅連結嗰度快啲訂位啦！水果啦，今日咧提供有4款水果，另外有啲雜果啦。鍾意玩嘅咧可以加埋涼粉，慢慢撈啊！除咗涼粉之外，呢度仲有得玩啊！一陣就會有刨冰噶啦，好得意啊！呢一度有水果冰噶，直情係一塊咁樣冰住，好似踩單車見到嗰啲咁咧。另外咧都有刨冰嘅，但係我今日食第二啲甜品就唔食刨冰同埋呢一個水果冰啦。啊，甜品鋪啊，好開心啊！細細件的色，好精緻啊，有啲特別吸引嘅，譬如呢一個好靚嘅係菠蘿椰子慕斯蛋糕，有我愛嘅 Tiramisu 啦。哇，好歡欣啊！趁而家真係未俾人摧毀，我一定要搶先嚟拍咗先啊！今日有一個我好想食㗎，就係呢一排，佢個名係西妹玫瑰蛋糕，我勁鍾意玫瑰㗎。仲有呢一個樣顏色好靚，波子汽水果凍，有呢一個泰式嘅奶茶布甸啊！呢個真係清新，要試下。芝士撻啦，仲有就係朱古力蛋糕仔，有啲似好鬆軟嗰種啊！靚靚嘅鮮果杏仁撻，仲有我愛嘅戚風蛋糕啊！睇個樣都覺得好鬆軟。甜品時間嗱，好少地方咧吸引到我攞咁多種款式嘅，因為我有好多樣都想試。我想試佢個班蘭，佢直頭個班蘭蛋糕咧柔軟到不得了啊！我第一時間要試下佢。哇，粒粒地好柔軟嘅感覺，係我最中意嘅蛋糕。其實我自己中意啲好簡單嘅蛋糕。總之嗰隻味夠濃，佢嘅班蘭味好香，已經夠啦，唔需要有好多點綴。不過除咗班蘭蛋糕咧，我仲好想試下佢個玫瑰蛋糕。頭先喺出邊見到個玫瑰蛋糕係好靚，粉紅色嘅，聞下有冇玫瑰味先。聞到梅味，士多啤梨味多啲，食落口睇下係咩味道。食唔到玫瑰味，冇。如果多啲玫瑰味就好啦，佢可以手重多少少落多啲玫瑰。反而我個口咧仲係好掛住啱啱食嘅呢個班蘭。另外呢一個顏色真係好靚，好吸引。佢係咩咧？我唔記得咗添，真係唔記得咗佢係咩啊！我記得啦，波子汽水，就係諗下佢個樣，佢個顏色的確係波子汽水樣，但係佢個質地係比較好韌嘅，好煙韌啊，可能係啲蒟蒻嗰啲 friend。仲有粒呢個椰子仔喺裏邊，質地好好啊！真係拱起得好緊要啊！蒟蒻啲 friend 好淡，我呢啲唔係好中意好甜嘅甜品嘅人。仲有呢一個泰式奶茶慕斯喎，呢一個真係特別啦，冇試過。哇，聞落去
超香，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！佢其實嘅質地咧，好似有啲法式燉蛋咁樣啊，佢唔係 mousse 啊，可能我記錯，佢 exactly 就係法式燉蛋嗰個質感同埋嗰個濃厚嘅感覺，而且仲要係真係有奶茶味。哇！呢個係非常好食，我仲食咗少少薄荷嘅感覺啊！哇，勁好味啊！呢個超正。如果有機會你哋嚟呢一度食，話俾我聽，你係咪都係咁中意呢一個泰式嘅奶茶甜品？非常好味啊！Tiramisu 就梗係唔少得啦，因為呢度嘅 Tiramisu 嚟親一定要食，入口即溶，好香酒味，咖啡酒冇得輸嘅呢一個。呢一個叫做佛手柑嘅撻仔，我睇佢上面咧係朱古力顏色咁樣，點解會有佛手柑嘅味咧？我喺裏面試下先，一咬落去有少少柚子味咁嘅感覺，可能因為佛手柑咧就係柚子嗰啲 friend， 幾清新，我以為佢好漏添，呢個都好味。呢一間嗰啲甜品咧真係冇得輸啊！樣樣我食過咧。暫時呢啲我都覺得好好味。其實我而家等緊咧佢嗰個 Basque 嘅蛋糕，因為仲焗緊，咁啊聽聞咧都會一陣間會可能會有人排隊啊。我希望攞到嗰個嚟食咯，慳咗呢啲先。等到佢出爐啦，呢一個就係好多人排緊隊嘅巴斯克 Basque 嘅蛋糕啦，熱辣辣。我見師傅咧好似有2個會出爐嘅，我都排隊攞返一件先啦。熱辣辣新鮮出爐嘅巴斯克蛋糕到手啦，我要食啦！排隊先至攞到啊！呢一個試下先，即刻出爐。咁原來佢係出幾轉㗎咋，仲要係咁啱你見到咧，你就會攞到。如果你掛住傾偈掛住食，唔及下你就攞唔到噶啦。等我試下先，趁佢熱辣辣，好似好酥軟咁啊，同我自己喺屋企整嗰度有啲分別。哇，係好多煙啊！好香啊！啲芝士味好輕啊，咬落去好輕。不過我覺得甜嗰啲，因為比起頭先我食嗰啲甜品咧，佢嘅甜度係比頭先嗰啲甜品甜嘅，所以要加埋呢一個雪糕，應該會好味好多。試下一齊啦，又熱又凍，好凍啊！都係甜啊！我中意頭先嗰啲甜品多啲，但係呢一個咧就勝在夠香夠濃同埋熱辣辣啊！好啦，呢一度咧仲有呢一個咁好嘅服務啊！因為攝影師生日，所以咧仲有呢一個咁靚寫得好靚字嘅小蛋糕，生日快樂！好嘢，生日快樂！好好笑。因為大家覺得呢度而家係好嘈啊，我到時執片嗰陣時咧，真係要滅音，滅咗啲旁邊啲聲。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，真係非常之好嘅氣氛。但願香港所有嘅餐廳都可以咁好氣氛就好啦，非常多人嚟呢一度啊。嗱，我第3碗湯啦，因為太好飲啊呢燉湯。所以我頭先雖然食咗咁多嘅蟹啦，差唔多我除咗印度區咧我少食之外咧，其他啲我都差唔多食勻晒噶啦。咁我最中意就係當然係蟹啦，佢嗰個帝王蟹腳同埋燒嘅雪場蟹腳真係冇得頂。仲有其他嗰啲熟食咧都整得好好啊。咁啊甜品之後咧，我都翻轉頭炒翻呢一個湯，證明呢個湯有幾咁好飲。又潤有雪梨有紅棗，女士梗係要補補噶啦。咁好啦，我諗你今集都差唔多啦。我攤凍啲湯嘅時候咧，想同大家咧講拜拜，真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睇到而家最後呢一刻。如果中意呢一條片嘅咧，送個 like 俾我啊 ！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如果未撳鐘仔嘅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通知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我嘅新片啦。除咗食自助餐咧，我都好中意去下啲旅行啊、釣魚啊，又或者行山嗰啲噶。咁啊，請大家多多支持，感激不盡。好啦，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好正啊個湯。
拜拜。